嗯。我明白。唔使 B B 凳噶啦，我有 B B 車。呢度都呢度可以，呢度會闊啲啊。哦，是打得唔阻你得啦。係咪就係收工啊？我哋9點半 last 咯。從嗰度啲吧，因為近住個廁所嘛。唔係啊，呢度唔係廁所嚟㗎。哦。廁所喺出邊嗰度，呢度係我哋後門。哦。三分。咁我哋快啲點嘅先咯，我驚你就食。有冇 menu 啊？唔該。有。快啲點完，快啲。嗯。書包擲住佢，呢個翹住佢個頸啊嘛。你佢把手佢，而家應該同我手講玩。睇下先。哦。等陣。哇，放屁屙屎嘅，玩完屙屎。係咪？唔怕啦，就係臨食完就走。咁未？嗯。理得佢，一係冇俾我入。早餐。我哋坐出邊咧，好大好都係，坐出邊都好似冇咁凍。嗯。但有蚊嘅喎。坐 sofa 好似好啲吧？入邊 sofa。嗰度啊？嗰度啊？咁要入邊啊？咁坐呢度咯，一係。嚟呢度。佢隔離嗰邊係咩高爾夫球？收10點咗幾點？ 9點。玩完。唔怕。
仲半個鐘㗎嘛。今個月使㗎嘛。因為我咪成日同你講，我係提前用咗，跟住你俾翻我，我就會覺得你係俾我上個月。我俾你嘅下個月嘅貓飯一個月使嘅，所以我而家呢個月未出糧嘅我冇俾你，因為我呢個月未出糧，我係未俾你啦。我差唔多出糧，我咪呢個月就俾你啦。呢個月俾你有下個月使㗎嘛。我俾你，所以我唔中意咁多，俾咁多你哋咁，你一下用晒，跟住又冇俾你。明唔明意思嘛？啊？我明，但係我就係同你講，因為我不嬲都係先用，跟住再睇翻啲卡，所以你都知我噶啦，我係扣咗啲卡，跟住我再睇翻啲卡，咁你再俾翻我，我咪覺得你係俾我還卡數還上個月嘅，咁你而家同我講係俾我下個月嘅，好啦，我可以錄住啦。太黑啦呢度。卡數都俾晒你㗎啦。翻嚟咯，而家嗰啲，嗰啲啱啱床啦，伸到咁直做咩？你個 pat pat，哇！佢啲衫背喐都冇喐過你。係啦，濕㗎嘛，嗰度啊？濕㗎嘛。唔係啊，我有乾嘅喺嗰度。冇壞都容易嘅。會睇喎，套餐都睇。午餐嚟嘅嗰個。我幫你撈個皮都得。OK。好凍嗰度。將元宵牛肋條。可以試下幾多錢？我對牛就冇乜興趣，我反而對魚生有興趣。我已經嗌咗我想要嘅。咁我唔中意買咩？你中意食拉麵啊嘛？今個月使㗎嘛。因為我咪成日同你講，我係提前用咗，跟住你俾翻我，我就會覺得你係俾我上個月。我俾你嘅下個月嘅貓飯一個月使嘅，所以我而家呢個月未出糧嘅我冇俾你，因為我呢個月未出糧，我係未俾你啦。我差唔多出糧，我咪呢個月就俾你啦。呢個月俾你有下個月使㗎嘛。我俾你，所以我唔中意咁多，俾咁多你哋咁，你一下用晒，跟住又冇俾你。明唔明意思嘛？啊？我明，但係我就係同你講，因為我不嬲都係先用，跟住再睇翻啲卡，所以你都知我噶啦，我係扣咗啲卡，跟住我再睇翻啲卡，咁你再俾翻我，我咪覺得你係俾我還卡數還上個月嘅，咁你而家同我講係俾我下個月嘅，好啦，我可以錄住啦。太黑啦呢度。卡數都俾晒你㗎啦。
伸咗咁直做咩？你個 pat pat。哇！佢啲衫背喐都冇喐過你。係啦，濕噶嘛。嗰度啊？濕噶嘛。唔係啊，我有乾嘅喺嗰度。咦？好啦好啦，走啦走啦走。走走走走。未睇。喺邊度？攞咗啦。錄緊啊！啊，no need，thank you。你坐，你坐。It's a video。你坐，你坐。La gamine à l'école, C'est elle, elle est tapée sur les yeux qu'elle avait, tu te souviens? Et je l'ai vue cette fille. Et je me suis dit, et quand j'ai vu son visage, je me suis dit, c'est bizarre, elle fait très Frenchy. Tu vois? Je me suis dit, elle fait très Frenchy cette gamine. Et puis je suis passée. Et puis je l'ai croisée encore dans les couloirs une fois et je me suis dit, elle est vraiment. Et voilà, maintenant, j'ai dit ça, oui, c'est elle. Il faut que j'aille lui parler parce que sinon je vais lui dire. Elle pleure. không mỗi thì kiểu của nó sủi收唔收錢㗎？如果係收我哋嘅唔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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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如果唔收就叫佢攞。唔收。咁你飲茶？啊，食完飯叫咯。行慢啲。都有樓梯。邊度有樓梯？Yeah, I want to. Okay. Thank you。喂，咁影我唔着衫做啊！肯定係每年食嘅，唔係發貓。唔係，咩反應？唔緊啊！有嘢食啊，同全部啲晒喺卡宴嘅。係啊，好啦，啊，都好啊，跑喎，好難爬。我想你去跑喎。你買到泳衣睇嗰部？我幾錢一套泳衣先？唔知喎。太貴我就唔。俾嚿你食啊！哎呀，有啲人會翻屋企又去幫佢攞。好啊。係咪呢度攞嗰封咩啊？嗯，唔係主要係如果我冇泳衣，買套啊！所以你翻屋企都攞
都冇，攞乜鬼攞？都冇，我佢爬嗰個，不過所以買咯。嗯，我食呢個啦，到我食呢個啦，到你睇少啲啦。啊？我唔着衫喎。泳池梗唔着衫咯。會有有頭。到你唔食得到，俾一啖你啦，寶嗱，冇俾你睇到。小嘢冇㗎，小啲係冇你份㗎。多少錢？多少錢？我呢個40蚊，你呢啲啊？咪就係啦，你底線嗰度。咧？係啊，嗰度見唔到啊嘛。Jimmy，係。未幫你換件靚衫啊！識咗未啊？唔到你快㗎，你始終就得左就得右就有就上就下。泳池唔使，係。嚟啊！喂！係啊，你睇咩嘅？唔危險㗎，你就算跌下嚟佢都冇事嘅啫，又唔高。呢條啲小條。咪？你嗰日
buôn mai chứ? No, ID no. Một người yêu, những cái mình, đấy là một Hả? thu nhập